咁咧就話説咧，上一次唔係啊，拔罐呢個係新㗎，我今日又拔咗一次，刮埋沙添，超多。我想睇四隻仔啊，不過我應該睇唔到優先場，因為我佢唔得閒。哇！呢個標題好正啊！我正想講啊，即係咧，印尼，大家睇咗未？大家睇印尼條片未？話説咧，就應該都仲有幾條嘅。印尼嗰段片睇咗未？話説咧，就應該都仲有幾條嘅，我估。跟住呢條睇翻好耐之前咁咯，好似。跟住我有少少唔認得，跟住成日有時聽翻自己講嘢咧，我就會心諗原來我之前係咁諗嘅。Hello，呢個 filter 好正喎，真係。我嚟緊嗰幾段好期待啊，印尼嘅片，大家一定要睇。冒住生命危險去拍嘅。呢個樣好恐怖。可唔可以用正常表達？要揾喎，但係咁咪會露咗我真樣出嚟咯。等我匿埋先。呢個唔知得唔得咧？呢個，唔得啊！要露咗個真樣出嚟啊！我樣最正常就係咁㗎啦。係啊，火山啊！我都好期待火山。我條頸拔罐啊！呢個係拔罐印嚟㗎，我係去到後邊呢啲位都有，跟住我係成個上背同埋下背都有，跟住 hamstring 個位都有。咩叫藍火啊？有冇人可以解釋咩叫藍火？我最憎係邊個國家啊？話好難講㗎噃。國家，因為我冇去過晒咁多個國家，所以唔會特別話有啲咩地方好憎。我覺得每一個國家，哇！戴頭盔，成個頭盔笠落去，每一個國家都有佢好同唔好嘅地方嘅。哇！我會唔會俾人拉嘅？吞咗啖口水。但係如果你話我搜翻去過咁多地方，印尼都有令我留下很深刻的印象，就係我俾虱咬啊！我講到2046㗎，話俾你聽，我記仇㗎，我俾虱咬，我係除咗嗰一間我猜唔係我估贏咗之後好靚嗰間酒店之外，其餘嘅地方我都有俾嘢咬啦，一係就俾虱咬啦，一係就俾蚊咬啦。跟住我翻到嚟係一笪二笪咁樣，嗰個係最深刻，因為我其實咬我唔緊要嘅，即係我真係冇乜所謂。
但我真係好痕，我痕到瞓唔到，同埋好 distract 咯。即係有陣時我好專心想做一樣嘢或者諗嘢嘅時候，但係佢真係太痕啦，跟住我就搞唔掂。件衫，呢件衫 Cap 喺邊度買啊？唔記得啦，好耐咯。其實係我嘅睡衣嚟嘅。喺邊度買啊？睇唔睇到啊？哦，呢個 logo H&M。啲室有冇帶翻嚟香港？我相信冇嘅，暫時呢啲摩兒都好冇問題。你有冇覺得周身痕啊？如果你有咧，咁就帶咗翻嚟香港帶埋俾你啦。有冇啲咩成功喺表演前減壓嘅方法？其實我每次表演前都會緊張，都會驚，但係同時間又會期待。哇！呢隻眼 bling bling 咁樣好搞笑。但係如果你問我嘅話，前一晚我會盡量唔諗咯，我會盡量做其他嘢，即係尤其是臨瞓之前，我會盡量做一啲完全唔關聽日表演事嘅嘢，跟住等自己可以瞓到覺好嘅先。咁你已經可以將聽日嘅緊張感同埋不安可以減半，因為你已經儲足咗精神課聽日啦咁樣。跟住之後到你聽日起身嘅時候就真係溫習啦，即係可能你唔知表演啲咩㗎，咁你就係咁睇翻片或者聽歌或者眯埋眼俾自己諗下哦，到時我個情形係點嘅時候，我會即係諗下個流程咁樣咯。我去咗印尼6日，係咪好似去咗60日咁啊？Hello，最愛嘅地方，我都鍾意，好多地方都鍾意喎。歐洲嘅地方我鍾意啦，跟住澳洲我都鍾意啦。我真係細個已經鍾意啦，西班牙都係細個已經鍾意啦。跟住去過意大利我都鍾意。有啲地方好想去但係未去嘅，就係法國 Nice 啦，跟住法國就去過巴黎咯。我會想去 Nice 啦，我會想去以色列啦，我會想去埃及啦，又會想去希臘啦，又會想去啲沿海嘅小島咁樣啊！馬爾代夫超想去。馬爾代夫係我人生其中一個好大嘅 list， to do list，人生一個好大嘅好，即係擺喺我 to do list 上面好 top 嘅，因為係我爸爸細細個已經同我講話我好想去啊，跟住我哋嗰時好鍾意一齊游水，跟住就好想遲啲。唔係應該話快啲可以一齊去。冇肚屙，真係 touch wood， 我係活。冇肚屙好開心。教跳舞可以教到幾多歲？唔知道，唔知到時世界末日未？威尼斯我都鍾意啊，我去過。但係我會再想去多次咯，因為嗰陣時係同屋企人一齊跟團，好細個嘅時候。我帶團去馬爾代夫有啲驚喎，雖然有啲想，但係我好想同爸爸去喎。你係叫我爸爸帶團啊？唔係嘛？你個中學同學係咁嘅樣。
咁好卡通喎，隻眼好恐怖喎，大到分啲俾我。哦，北極光呢個都係呢個咧就係哇好得意啊！你哋講晒出嚟就係北極光咧，係我媽咪好想睇嘅，所以細細個嗰陣時都會諗啊，好想帶到佢去睇。不過佢令我卻步嘅原因係好凍啊，但係我會覺得馬爾代夫同埋北極光都係想同屋企人一齊去嘅。中文 Miss， 你中文 Miss 係咁樣嘅？芬蘭，我想去啊！我記得原來我細個好多嘢都想喎。芬蘭，因為我咧去到好大個都相信有聖誕老人嘅，我唔知大家係咪？跟住之後嗰陣時就好想去芬蘭揾聖誕老人。有暖爐，我舉手，我要同大家坦白就係我唔中意用暖爐，因為我皮膚咧呢啲位咧之前係好敏感，唔係之前唔好啊，跟住敏感咗一段好長嘅時間，跟住到而家都就算養翻好多之後咧都好容易敏感，所以咧尤其是入到好大冷氣或者係好有暖爐嘅地方咧。呢兩個位就會超級紅，就太乾啦，可能係。你講魔鬼的計謀係今年上季好可惜啲人死，但係今季係想啲人死啊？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哇！同鳩會開 live 啊？又嚟可以問下佢哋喎，可以試下喎。我真係我哋冇討論過喎。你聽日 quiz 就梗係去溫書啦。係啊，我有拔罐人啊。Dance cover 嚟緊咧，本身唔想同大家講嘅，不過咧嚟緊咧係會出片喺我自己嘅 YouTube channel，希望今個月月尾最後嗰日睇下可唔可以出到。我揾緊大師剪片，希望佢可以出到。好靚啊，係啊，我都知。如果個樣生成咁就好啦，太特別啦呢個樣。濕氣好重係啊，我一直以嚟都困擾咗好耐。究竟係我嘅問題定係香港天氣問題？明明我已經飲已經唔係成日飲凍嘢。哦，sorry， 唔係，我成日食乳酪，所以都係凍嘢。跟住係啊，濕氣真係好重。哇！我呢個樣好正，對唔住我愛上咗自己嘅。有啊，我有諗過讀翻書，呢個係有諗過嘅，唔知係會唔會係而家？我覺得可以遲啲先，因為呢邊痛啲啊。其實我頸係呢邊咋，我成背脊係兩邊都有。lower back 都係兩邊都有，但係我呢個位頸咧同埋大腿後邊咧都係一樣一邊咯。我腳係右邊。燕麥水我唔飲得㗎，我之前成日飲，跟住我睇過中醫咧，就係原來有啲人去濕飲燕麥水唔係個個都受到嘅，即係本身我係氣虛嘅，咁就唔好飲咁多燕麥水，如果咪會再虛啲。我會㗎啦，我會唱翻歌嘅，但係而家好難喎。我
我怕醜喎，因為咧屋企人喺出邊，我唔中意喺佢哋面前唱歌。我冇漂過眉，我天生好多毛髮，所以想唱歌，所以條眉就咁咯。不過依個有 filter，所以而家有個眉形喺度。我呢個好 Q。中醫推介有，我可以 send 俾你。喺油麻地嗰邊嘅。點解會同家寶表拍片？其實我都唔記得咗點解。但係我一開始認識佢哋係因為我有個好好嘅朋友，佢嘅男朋友係有睇佢哋嘅 channel 嘅。跟住之後嗰陣時睇到冇嘢好睇啦，佢哋就介紹咗呢個 YouTube channel 俾我睇。就講飲食㗎，講嘢幾抵死啊，幾好睇啊咁。跟住我睇睇下就中意咗睇。跟住好似真係無意中有一日佢哋揾我嘅時候，我係唔係啩咁啊？中意着咩衫多？其實我真係好求其啊！我其實咧依排就係執緊。其實我由今年年頭，而家都係年頭，今年1月開始到而家咧，我已經執咗3次衣櫃啦。我已經掉咗3批衫，唔係掉嘅，我係攞去下邊捐嘅。因為下邊有嗰個箱，跟住咧，我最後一次係上個禮拜執啦。我極大 pack 衫擺落嗰個箱度咧，我爭啲塞唔到咯，塞到嘭嘭聲咯，嚇親啲人，嚇親啲街坊。但係言歸正傳先，係啦。咁咧就係我掉咗好多衫，係因為即係我捐咗好多衫，係因為咧我全部啲衫都係好耐之前一直都冇掂過。同埋好多都係我本身唔捨得捐，但係其實係好耐之前，我已經唔會着㗎啦。跟住而家咧，我想大改造，我就係想自己成為一個時尚嘅人。我想自己可以透過襯衫影翻下靚相，等自己心情好啲啊咁樣。所以我就如果你話跳舞咁就係跳舞嘅穿搭啦，咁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呢排我中意簡單為主咯，即係可能褲一定係 must 㗎啦，因為我好少着裙嘅褲，跟住然之後上身就係背心或者係 crop top 咁樣，但係我而家都會睇緊唔同嘅穿搭，睇下可唔可以令自己好睇啲，人都開心啲。哇！答得太耐，繼續睇翻埋先。睇埋上面啲 comment 先。有冇打算復出就咧？順其自然咯，又唔會唔想嘅。不過今年唔得通。而家係素顏，所以我先用咁勁嘅 filter 啫嘛。你見唔到呢個 filter 好勁嘅咩？拔罐，我一陣間 po IG story tag 佢，咁你就會知我喺邊間拔啦。但係佢唔係中醫嗰隻拔嚟嘅，中醫嗰隻拔罐嚟嘅，佢係 physio 嚟嘅，佢有針灸，有打衝擊波，有拔罐咁樣啦。素顏都好靚女，要多謝呢個 filter。呢唔喺附近，佢喺出邊，應該同我媽咪一齊。我都想抱佢入嚟，但係要啲時間，因為揾佢都要啲時間。佢有時可能喺床下底嘅，喺我媽咪間房嘅床下底。大排檔中意食咩餸？哇！好耐冇食過大排檔喎。其實我唔係好識分大排檔同打冷，有冇人可以喺留言解答我？大排檔同埋打冷有咩分別？打冷係咪潮州嘢定係唔關事？如果大排檔嘅話，我唔知我講嗰啲餸名係咪大排檔嘅菜式啊？但係我中意食西檸雞，我中意食以前細個中意食啫雞煲，但係而家中意西檸雞。
死啦！好似冇啊煎蠔餅係啦，煎蠔餅。以前細個都中意食焗鵝腸、焗魚腸、焗鵝腸、焗鵝腸，我估係即係嗰啲筆跟住滲啲胡椒粉喺上面嗰啲。但係呢個唔係成日食嘅，但係呢個我都中意食。哇死啦！冇乜特別嘢中意食嘅喎，我唔係好中意食大排檔，但係豉椒炒蜆、白酒煮花螺呢啲會唔會喺大排檔度揾到啊？我唔知。仲有啲咩中意食咧？好努力咁諗緊。薯仔、牛柳粒。MBTI 我嘅 MBTI 係 INFP 或者 INFJ，P 同 J 好似差唔多。你喺電視睇我呢個 live 有啲怕醜喎，個口應該咁樣咯，隻眼係咁樣，哇！眼袋都大咗喎，呢度好恐怖。印尼買咗幾多套衫？我印尼就係買咗嗰一套衫啫喎，藍色嗰一套。我呢嚿衫嚇死你，話俾你聽，完全唔明點解會買嘅嗰陣時。伊蘇幫到你，大家要去伊蘇買衫啊！係我好朋友開㗎，係我好酷未開，大家一定要去。佢係 YEESOUL，我而家似唔似嗰啲嗰啲叫咩啊？直播賣嘢嗰啲係咪啊？下次不如搞拍賣好喎，我哋即場咯，即係攞啲舊衫出嚟咁樣，呢件10蚊，哇！咁其實我都可以賺到好多錢。包場睇史迪仔，有得諗喎，好想睇喎！我想俾大家睇下，我而家係揾啲咩掟住我個手機啊！你見唔到棚牙？史迪仔啊！好，翻嚟先。我好想用翻另一個 filter。等一陣啊！大家欣賞住史力仔棚牙先。話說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咧，就係啲人話我似史力仔，咁都講咗好耐㗎啦。哇！咁樣睇我隻眼好細啊！呢個 filter 係咩 filter 嚟？等陣先。我睇唔慣啊！揾翻呢個。sorry 睇緊啲留言，多謝多謝。Private class 全部人着波衫，話唔好搞啲咁嘅嘢，呢等人哋以為我哋踢波入去。雖然有啲諗法我欣賞你嘅。椒鹽鮮魷係啊，椒鹽鮮魷我都中意食。鹵水拼盤應該唔係呢個鹵喎，唔好蝦我唔識字喎。椒鹽九肚魚我都中意，超中意。我近視唔深嘅，唔想做矯視，好驚啊！因為即係你要望住啲刀叉拮入隻眼。sorry， 我突然間諗唔到嗰個 term 係咩。信唔信星座？以前有一段即係細個啲啦，少女嘅時候咧，就會有諗覺得會睇下咁樣咯。但係而家就冇，我覺得都係睇人啊。星座參考咯。不過有一樣嘢好值得參考嘅，我係水瓶座，好麻煩。最中意小隻仔，我都係。
唔使靠我啊，就嚟出㗎啦，就嚟出㗎啦 YouTube 片，真係就嚟出㗎啦。考試嘅你們加油！嚟你度食飯？你嗰度係邊度啊？因為我都知道一定啲人會講小炒王，但係我係還好嘅，我會覺得我婆婆整嘅小炒王好食啲，但我本身唔係太鍾意小炒王。重複添，重複添。啲拔罐，定係我將個主題變咗個拔罐啊？大家會唔會開心啲？跳躍性思維我認同，係啊，我太跳躍，有時啲人跟唔到我㗎，有時啲人同我傾偈會好難跟到我。跟住我好 friend 嗰幾個 friend 咧，佢哋好好啊，佢哋真係同我一樣跳脫嘅，但係有時佢哋都會。佢哋唔會講出口我太跳，但係我會 feel 到我太跳，即係佢哋未完成佢哋嘅，呢個側面好正喎，即係佢哋未完成佢哋回覆我上一句嘅嘢嘅時候，我已經講緊下一個 topic 嘅嘢，跟住我就會 feel 到我要冷靜少少，等佢哋答埋我先，等我呢一個主題完咗啦，我先開始下一個 conversation 會好啲。有時我自己都會亂咯，即係跳到我自己都會亂，咁我就知道太亂啦，太快。水瓶夠唔夠處女煩？我唔敢講處女煩喎，因為我覺得每一個星座都一定有煩同唔煩嘅地方嘅。又戴頭盔，戴低個頭盔笠落嚟。但係我自己係水瓶座㗎嘛，我會覺得水瓶座真係好麻煩啊！係咪準備罵戰啊？下邊啲人？點解要開呢個 filter？ 冇啊，因為咧，其實我幾中意呢個 filter。跟住，我覺得咁樣講嘢咧，我可以再暢所欲言啲，因為好似唔係我講緊嘢咁，其實係呃自己嘅 sorry。去悉尼好玩，你係咪準備要問10次啊？側面好睇。水瓶座幽默，多謝。兩餸飯可以試晒咁多樣餸，但得兩餸，我點試晒咁多樣餸？我要買幾多個情景題？我要買幾多個兩餸先可以食晒咁多樣餸？推介咩 travel 嘅地方？我知有3餸有4餸咁，但係都唔可以試晒咁多樣餸㗎嘛，咁都係要買好多盒先可以試晒咁多樣餸。啱唔啱先？冇蝦，我唔識數學喎。我冇紋身，但係我會想紋。我成日覺得會有一個 click，我先至會，即係我揾到一樣好中意嘅圖案，或者一個字，或者係 feel 個 vibe，我先至會去紋。但係我 save 咗好多reference 喺 IG。7分 high 好型，我好中意佢喺嗰個監獄嗱，唔好劇透啊嗱，唔好劇透啊，斬手指啊！我好中意7分 high 佢成日喺嗰個監獄嗰度咧，望住嗰個鏡，跟住咁樣，跟住喺度皺眉，跟住然之後又會坐低喺度諗，好正！我覺得佢呢一啲位好正，好賺啊！但係好啱佢個人會做咯。
但係我其實係中意，但我睇咗第9集就唔好劇透啊！大家，我都唔會劇透俾大家，所以大家都要尊重翻呢個場合。我最中意，我正想講，我最中意係大家估下，競猜遊戲頭10個，唔知有冇咁多人添？你估中咗嘅就冇獎入問答遊戲。快估啊！快估，你快估！有睇嘅話，你快估。我睇到第9集，我一陣就做添，我一陣就會開估噶啦。任食啊！嚟你度，你嗰度係邊度啊？你有冇地址啊？係咪餐廳嚟㗎？我即刻嚟。下次即刻嚟。直播做數學 DSE paper， 哇！咁個直播1秒完咗㗎咯喎。我一開打卡餐，跟住就走㗎咯喎。我中意而家髮型定齊音多啲。OK， 如果話方便程度係而家嘅，但係講而家就會有少少掛住齊音咯。但係我又覺得香港呢個天氣好難可以 hold 到齊音，因為連呢啲都 hold 唔到嘅時候，齊音好似更加難 hold 到。唔係好似，因為哇咁樣個鼻會橫咗喎。因為之前我試過就係 hold 唔到，好難 hold 咯。同埋如果我跳舞，我就要夾翻起啲頭髮。我而家唔中意齊音跳舞，好嬲憂。我想問關於跳舞嘅嘢係手㗎。我之前有一個哇嗱，記唔記到啊？不官當係紋身咯。我之前有一個係揾過一個紋身師，有個 idea 就係好似波浪或者係我唔識講添，水啲波浪啲虛無縹緲啲嘅感覺，但係有顏色嘅紋身，真係唔係黑白色嘅。跟住就喺手臂嗰度，跟住佢嘅寓意係講跳舞咁樣咯。但係我最後冇問到嗰個紋身師係喺韓國嘅。一日3餐都食2餸飯，食足1個月，感覺會漏死喎。有時食真係好開心啊，食食下真會覺得太油。有冇少鹽少油嘅2餸飯嘅鋪頭可以介紹我？我中意食咩2餸飯？我間間都唔同喎，學你哋咁講。我之前，但係如果我主要成日嗌嘅一係雞啦，我試過有一間有雞髀好開心，但我食過一次之後就次次都俾人賣晒。漏蒸魚我都中意食，跟住菜我中意有西蘭花嘅2餸飯，流水點菜或者係有菜咯。sorry 玩頭髮，估中咗啊！有人估中咗啊！冇錯，就係 Justin Min， 哇，好犀利啊！果然啊，再先勁。我會可以教 small group 或者係 one-on-one private。你可以 DM 我，跟住我哋就再討論，因為呢排都有啲同學仔問我可唔可以教小班，跟住sorry 我腦諗緊嘢，跟住就如果係你哋唔介意或者你想要嘅，即係想學嘅嘢差唔多嘅話，就可以擺埋 group。你話，但係嗰啲人都話齊音好睇，唔使理嗰啲人㗎。我嗰陣時開始留翻長嘅時候，個個都話我齊音好睇啲。留長咗之後，都係有人話齊音好睇啲。所以你唔使理啊，你自己中意咩咩。同埋留長咗之後咧，你可以擺劈假嘅齊音喺度，咁你咪2樣都有。
呢個係我嘅諗法。小學數學問答比賽我都想搞喎，我一定小學都唔得喎應該。我唔係自己住啊，我屋企人我喺房，我爸爸媽媽喺出邊喺廳，所以有陣時會 hello no 啊，所以有陣時會好驚佢哋突然間發出啲奇怪嘅聲音，或者可能佢哋睇緊。喺街度撞到我可以同我影相。兩餸飯一定唔少得拳法咁熟嘅，拳法喺邊度嚟啊？幾時直播食兩餸飯？6月啦，好 specific 啊！因為呢排唔得閒啊，同埋屋企有啲存貨要快啲食晒佢先。Sydney 俾我最印象深刻嘅地方，因為我有跳舞，所以其中一個印象深刻嘅地方係喺 studio 度教班，同埋個 studio 個 vibe。跟住如果第二樣嘢嘅話咧，就係應該咁講，講咗先係啦。咁跳舞啦，跟住第二樣就係我去有一個好似係叫 Sydney Park 嘅，就係咁啱經過嘅。跟住嗰個好深刻就係因為佢係一個好似點講咧，休憩公園咁樣咯，但係佢草地好大好大，我超中意。跟住嗰陣時係咁啱嗰日好好天，亦都係我同我個 friend 係冇預料地咁樣行過嗰個公園，但係就成為咗我哋 Sydney 其中一日最深刻嘅一日，超靚咯！但係因為嗰陣時我趕住教班，佢又陪我咧，跟住就冇喺個公園留太耐，但係其實係可以留一整日，超舒服啊！嗰個公園，佢喺度攤咯，因為我個 friend 係唔跳舞，係我中同嚟嘅，跟住但係我就喺嗰度 mark step 同埋諗 step，就覺得靈感滿滿，就好想喺嗰度 stay 耐啲，但係冇辦法，因為要去教班。但係最深刻嘅係因為我同我個中同一齊去，然之後佢睇我教班，我第一次有我咁 close 嘅 friend 無啦啦蝕堂睇我教班，又冇悶親佢，所以好開心嗰一日。可唔可以挑戰一個星期每日食一餐兩餸飯，體重有咩變化？冇話唔得嘅，但係如果要挑戰呢一啲咧，我會想挑戰每日一餐麵包，淨係麵包。完全冇學過跳舞，可以跟我學啊！我嚟緊會擺條 link，係喎，呢2日就會擺條 link 出嚟，係 for 6月頭嘅 private class 嘅Google Form， 你哋可以 apply 啦。佢係 for 0至1年，但係我覺得主要真係 for 啲好 beginner 嘅同學仔。TG 定 IGDM 我TG 啊，TG 可能會睇到快啲。幾時覆 message？陣間覆，睇唔到，我未睇到。邊度可以易啲撞到我？你撞親我要講對唔住。會唔會出 YouTube 片？會啊！揾緊朋友幫我剪緊啊，所以嚟緊會出。終於，我間房裝好多燈。你講邊啲燈啊？呢啲聖誕燈飾，幾年前裝噶啦，求其擺上去。我通常係邊區啊？哇，好難講喎。唔係好難講，但係其實嚟嚟去去都係嗰幾個地方嘅，但係時間好難講。尖沙咀又有，牛頭角、觀塘又有，銅鑼灣都有。
月1或者6月8，如果係 private class 嘅話，咁你試下裝唔裝到咯？我舊嗰啲片話，多謝你幫我刷呢個 view 數，但係真不堪入目舊嗰啲片，大家高抬貴手，千祈唔好立亂 share 俾人睇。中意邊個歌手？我中意 Olivia Dean， 都中意 Yumi， 都中意 Amber， 都中意我唔識佢點讀喎 Odeal， 唔識佢個名，唔係唔識點讀。跟住有一個我都中意嘅，但係我都係唔識讀，連串都有啲難。AMAR，我唔記得咗係咪，但係我有排過佢唱嘅歌咯。可唔可以多啲星期6日嘅堂？嚟緊希望會有多啲。我6月有一日 Beatrix 係擺咗喺星期6嘅2點半，你哋可以嚟揾我。阿 Min 你上堂。聽歐美歌多 yes， 我直情有啲歌係唔知咩文嚟嘅喎。會唔會再嚟澳洲教？我想，超想。中意紫色定黑色多啲？其實冇乜所謂。我而家冇特別好中意啲咩特定嘅顏色咯。但其實着衫咧，我多數都係着灰色嘅。褲黏黏摩爾牌仲喺咪度？喺度，喺出邊，喺廳。可唔可以做多啲直播？可以。所以今日又有第2次嘅直播啦。繼上一次之後，當睇唔到。日本近期有咩手信推介？喂，我冇去日本喎。我都想知喎。媽媽喺出邊啊，陣間揾下佢哋先。媽，有冇鍾意邊隊 K-pop 團啲歌？前排就係 New Jeans 啦，Aselin 都有聽下嘅，跟住但係依家就冇，呢排少咗好多。俾啲信心自己，我係得嘅，知道。俾緊。生日快樂 ，Iris。哇！玩 board game 呢個提議真係幾好，我好中意玩 board game，雖然我唔叻。中唔中意運動？睇心情。天氣好嘅時候都中意嘅，天氣唔好嘅時候就會想懶咯。但係我都會中意喐嘅，但有時跳得冇咯就會唔想喐，太攰。就好似今日咁樣，拔完晒罐咁樣，已經好似做完一日運動咁樣，就唔想喐。我想環遊世界，呢個係兒時夢想，到而家都係。大阪世博。sorry 打下咯。我好想睇啊！我想去啊，但係我未聽過 ，sorry。幾多號啊？死啦！而家咁樣睇唔記得咗添。6月6定係咪咧？
可能係6月6啩。我會再喺 story 講。我咪有 bug 啊！係咪每次拔完罐就開啦？我想講唔係專登，但我發現係咁啱。咁即係證明咩咧？即係證明啦，我拔罐嗰日咧係約咗我唔使跳舞、唔使教班、唔使做嘢、唔使上堂嗰一日去拔嘅。咁即係證明嗰日得閒咧，夜晚就可以開埋。咁所以就一樣咯，啲嘢擺埋一齊做，慳翻。哦，我想講呢排我睇緊一個 YouTuber，好好睇，但佢唔係成日出片，但我覺得佢其實好有潛質。但係我而家唔會同大家講佢係咩名住，因為應該未必好多人知。但係我覺得可以遲啲先再分享俾大家。我最中意食咩？我咩都中意食嘅喎，好多。我中意食雞蛋，中意食牛油果，中意食麵包，中意食 bagel， 中意飲咖啡，中意食朱古力。你中意去日本定韓國多啲？係咪要準備又要有個罵戰喺留言區啊？我係一定俾人鬧嘅，我係中意去韓國多啲嘅，因為我中意韓國嘅咖啡同埋 kimchi。啊！我都中意食薯條係，竟然唔記得咗薯條大神啊！有咩唔中意食？有咩唔中意食？我唔中意食筍，我唔中意食菜脯，我唔中意食死啦！係咪冇啊？唔記得添，唔記得自己唔中意食咩。澳洲咖啡正爆，正到爆。韓國咖啡都好正。食榴蓮。6月尾係冇堂㗎，6月尾我6月最後一個星期係冇任何堂嘅。講多5分鐘，我就要收線。就嚟考試嘅你哋要加油！正啊，係啊，我眨一眼要好耐。平時係0點幾幾，跟住而家係1秒，唔係喎，而家係1點幾秒1，我數唔到自己 ，sorry。哇，好緊張喎！你就嚟考試嘅，你要加油。大家有冇啲咩好玩嘅 board game 係可以介紹？榴蓮咖啡我好似未飲過，淨係飲過椰子咖啡咯。嗰陣喺越南差唔多日日飲到有咗3個月咁啊！暑假先上到我堂，可以冇問題。不
不過可能係7月有堂，9月有堂，6月可能得8月可能得1個禮拜有堂咯。我都希望嚟緊可以唱多啲歌俾大家聽。我唔中意玩狼人殺㗎，唔識講大話。密室逃脫未試過睇喎，下次睇下先。我未試過玩卡嘅密室逃脫添，我未試過玩卡版嘅密室逃脫咯。我試過玩真人版嘅密室逃脫，跟住嗰陣時年少氣盛啊，我真係驚到傻仔。跟住咧，我係嗌到個職員入嚟問我有冇事，跟住我話冇事，我太驚。跟住，但係佢入嚟嗰個門口就係我哋會逃出去嘅嗰個門口，咁所以我話我哋係咪挑戰失敗咗？跟住佢話係啊，唔緊要啦，你喺度出翻嚟啦。跟住嗰陣時我同 friend 去嘛，佢話係咪冇人試過咁樣？佢話少啲咯。我真係影衰晒，我覺得學衰家。出包魔法師 ，OK， 記住佢先。我啊，冇聽過喎。要唔要用腦嘅 game 啊？可以試下喎，我都想用多啲個腦袋。我個腦袋好似唔係好等使嘅。暑假會唔會去旅行？我8月會去 dance camp。我發覺我要 cap 低你哋介紹我嘅 board game，因為我都話我唔係好用我腦，我記唔到噶啦，乜都記唔到。澳洲有啲咩好推薦？澳洲係睇大自然，同埋睇下你去邊度咯。我自己會鍾意 Brisbane、Sydney 都 OK，Sydney 有啲似香港咯，我覺得。啊，我個 friend 去咗 Cairns 咯。應該 suppose 都係好靚，同埋可以跳傘、潛水。我冇玩過㗎，我 friend 玩㗎，因為我嗰時冇去 Cairns。哇唔識讀亞龍啊，亞龍係咪咁讀啊？我都好期待啊！小力仔真人版。8月 dance camp 係去 Estonia 愛沙尼亞。我會唔會去英國？我記得我上年係有嚟英國嘅，我去咗 Manchester。我有睇點曲街。Melbourne 有冇介紹嗱？你見到冇講 Melbourne，你就知咩事啦。就係咁嘅。我覺得最值得介紹嘅咧就係睇企鵝。個背脊藍色嘅嗰啲企鵝好細隻㗎，好值得睇。但係一定要帶多啲衫去咯，因為佢係夜晚睇佢哋夜晚會游上岸嘅，跟住你真係會近距離咁樣見到佢哋夾下咁樣行上岸。但係因為真係喺大自然嗰度睇，雖然佢有保育區，但係佢都係一個大自然。然之後真係喺海邊夜晚，所以真係比較凍。同埋你如果係坐喺沙灘嘅話，佢有分你可以坐沙灘或者係坐梯級嘅。如果你坐沙灘，你個屁屁會濕咯，所以可能你要帶定。如果你想近啲睇，就可能帶定毛巾，到時煎咁樣。但係睇企鵝係超級值得睇，超級值得睇，超級深刻。哇好吃到咧，同埋你會 feel 到嗰度嘅人喺嗰邊做嘢嘅職員，佢哋都係因為真係好想，即係好中意佢哋份工啊，或者好想一齊保育個大自然，或者好中意企鵝而去做，所以個感覺好良好啊！好啦，我準備我唔會瞓覺住啊，而家仲要執嘢。
所以點解突然間哇？點解突然間咁樣嘅？知道我變咗另一個樣，哇！我隻眼紅色㗎，咩事啊？唔想再撳。三個麻瓜係睇㗎，咩嚟㗎？劇多啲先。最近最想做嘅事係咩？最近最想做嘅事，我最近好大鑊啊！我冇嘢想做，慘啊真係。但如果你問我話，最想做游水咯，好想游水。我好中意游水，但係香港天氣好難預測到，跟住屋企附近個泳池又唔開。哇！開個嘴。我樣嘢好柔弱啊！點搞啊？係咁嘅咩？我樣Dublin 我有去啊！我哋之前去 dance camp 就係喺 Dublin。唔掂啊！你寫點解唔掂法？但我嗰時去係好凍啊，所以同埋我係因為 dance camp，所以我冇特別喺嗰度行逛，我淨係覺得一個地方咁樣咯。我知道附近應該冇乜特別嘢。暫時未必會喺 studio 教 basic 堂，但係我 private 係 for beginner，都係教啲 basic movement 嘅。係啊，好尖啊塊面黐線，好恐怖。想自學我嘅舞點樣可以跳得好啲？首先多謝你想自學，因為真係難嘅，即係I mean唔係我嘅舞難啊，而係自學一隻舞係難嘅。因為我成日覺得睇片學同真人學係有好大分別。跟住哇，點解我樣而家咁樣講嘢好似好正經咁？咁點樣可以跳得好啲咧？冇啊，其實都係靠練習同埋。我覺得除咗 movement 之外，就係睇下你夠唔夠聽得熟隻歌同埋入隻歌咯。即係可能你就咁擺個手機喺度播，同你戴住個耳機或者開住個喇叭聽隻歌，其實好唔同 feel。所以你可以試下訓練自己跳舞上嘅一啲 movement 之外咧，就係訓練你耳仔啦。後邊咁多隻公仔，最中意邊隻？如果喺呢度揀啊，最中意係呢個係 Care Bear，呢個係 Miffy，呢個係之前酒店生日送嘅熊仔，呢個係大眼的 dog，呢個係米奇老鼠，呢個係 friend 送嘅彩虹仔。最中意應該係，其實差唔多。最中意應該係你哋而家身後嘅史迪仔。有人講晚安啊，咁我就要晚安啦。好似俾人打完咁啊，大佬！大眼的 dog 唔係咁嗌嘅咩？大眼的 dog 咯。好啊，我聽日咧要好早起身，我要陪我個婆婆包粽，所以聽唔到貓嗌啊！所以我要準備執嘢之後瞓覺。我唔知窩兒係咪到，但我驚我一陣開門咧，見到我爸媽就唔係幾好。所以下次我有血癌啊，大佬。所以下次我開 live 嗰下抱住兩隻貓咁樣開先，咁大家下次就會見到，大家會期待睇我下次嘅 live。拜拜，多謝大家收睇，再見。